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啲香口嘢，兼夾咧係好邪惡嘅，就係排骨酥啦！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咁啊呢度咧我就係有一啲豬肋骨啦，不過咧呢啲咁嘅肋骨咧就有少少唔同啦，就係咧嗰啲肋骨嘅邊皮位，咁啊邊皮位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用嚟炆嘢嗰陣時咧，就會炆埋呢啲豬軟骨咧淋晒就可以壓埋嘅。咁如果咧你去街市嗰度咧，你話我咧想揾啲排骨咧用嚟炆嘢或者係炸嘢咧，咁你同佢講話我呢啲豬軟骨，咁佢就識得去斬個邊皮位俾你噶啦嚇。OK， 咁啊呢一個咧就買咗2條啦。咁啊翻到屋企咧你可以自己斬，不過咧我建議大家咧最好咧就揾人。即係豬肉檔嘅叔叔咧，幫你斬咗佢啦嚇 OK， 但係我自己咧就一來咧就想挑戰難度啦，同埋咧其實我係唔記得咗嘅，希望你幫我斬 OK 嚟啦！哇呢個位我好驚OK 好咗一嚿骨，唔係太過厚，咁呢度又嚟啦 OK 嗱呢啲咧咪豬軟骨咯。咁咪可以炸嗰陣時咧就可以壓埋嘅，如果你中意嘅話。嗱，咁啊有陣時咧你會見到，哇咁厚喎，咁我唔想咁厚，咁咪點咧？咁你咪將佢咧切一半，咁然後咧呢啲咧又係咁切啦，咁啲 size 咪差唔多咯。咁你食嗰陣時咧就會有一啲係會食到骨啦，咪有啲咧就冇骨嘅，咁即係小朋友咪夾啲冇骨嘅俾佢壓咯，咁啊開心啲啦，大家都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全部都差唔多 size 啊！嗱，我咧就喜歡咧就細嚿啲嘅，因為咧如果你放上台嘅話咧，最好咧一口過咁可以壓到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大家啦。同埋咧你炸嗰陣時咧唔使太耐咯，咁咪 double the happiness，yeah！ 好，斬完之後咧我哋就醃咗佢先。好啦，你醃嘢嘅材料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仲有一個咧好緊要嘅。就係咧一罐啤酒啦，咁啊我自己咧就中意用呢一款啤酒，咁啊你自己用咩啤酒咧就 up to 你啦。不過咧我建議咧就唔好用黑啤，因為黑啤咧就好重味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倒少少啤酒落去先，係新鮮開㗎嚇。好。嗱咁啊，點解要用啤酒咧？啤酒咧其實咧可以軟化嗰啲咁樣嘅豬肉啦，同埋咧可以幫手咧辟一辟嗰啲味嘅。咁啊，其實咧用嚟醃嘢咧係非常之好嘅嚇。咁啊，咦？我用咗唔係好多啫喎。咁啊，哇！邊個買咁大罐咧？真係自肥啊！好啦，嗱咁啊，你將嗰啲啤酒咧撈勻嗰啲豬肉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又落其他嘅調味料咯喎，有呢個生抽啦，跟住咧有呢一個老抽啦，咁然後咧我又落少少黑醋嘅，好啦，再撈佢。好，跟住落調味料，咁啊有呢一個砂糖、洋葱粉、蒜粉，跟住咧呢一個咧係好緊要嘅五香粉，咁啊就有嗰隻排骨酥嘅味道啦，再撈佢咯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肉咧，我哋至少咧就要醃佢咧，起碼1個鐘頭啊。咁啊醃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攞出嚟咧，就滴翻乾佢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攞去上粉噶啦，好簡單噶咋。OK， 包住保鮮紙，放落雪櫃先。等緊個肉去醃嘅時候咧，我哋不如處理埋嗰個炸粉先。炸粉咧就係地瓜粉，咁啊台灣人叫地瓜粉，咁啊其實即係咩咧？即係番薯粉，咁好多人都知道噶啦。咁啊呢個排骨酥咧，用番薯粉去炸咧就係特別鬆脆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咧？其實咧我哋要加翻少少底味俾嗰個粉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加翻啲鹽啦，為求食落去更加好味，再加少少五香粉，撈勻佢。撈勻之後咧，最好揾一個咧平嘅兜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一陣要將嗰啲肉咧鋪喺呢一度，咁啊多啲位咧，咁你鋪啊去飲啊，咁啊更加方便啲嘅。咁如果你廚房係冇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去投資1、2個啦，因為咧你之後會發現咧係好好用嘅。我平時都成日用呢一個兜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煮嘢食嘅話咧，投資翻呢啲咁樣嘅兜咧係 good 㗎。好啦，夠時間，個肉已經係醃好咯噃，咁我哋咧攞晒2樣嘢出嚟啦。
咁我嗰啲肉咧，我哋再要撈佢先嘅，咁啊等啲水分咧再沾一沾佢 ，OK？ 咁然後咧揾個筲箕擎一擎佢，就係咁樣啦，倒走晒啲水啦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啲肉咧放落嗰個粉度咯喎。好 ，yes， 足夠咁樣啦，最緊要咧沾滿佢。好啦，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咧見到有一啲咧啲粉咧好似俾嗰啲水分咧索咗咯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就灑翻多少少上去嗰啲位置度啦，盡量咧係要令到嗰啲肉乾身，盡量啦嚇。其實咧，我哋咧如果用粉去炸嘢嘅話咧，有好多時咧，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嚇，我都試過咧就係咁樣飲完之後咧，就即刻抌落去個油度炸㗎。咁個問題出現啦，嗰個粉咧，因為佢未黐實嗰個肉啊，咁於是乎咧，佢一放落油度咧就會即刻散開晒。咁跟住咧，你個肉咧基本上咧，就係粉還粉炸啦，肉還肉炸啦咁樣，所以咧係冇乜用嘅。咁我哋點解要咁樣放喺度咧？就係希望咧嗰啲粉咧將嗰啲水分索咗，咁啊跟住咧佢就會黐落嗰個肉嗰度。咁啊其實咧咁樣你可以叫做一個定型嘅程序嚟嘅。所以你揉完粉之後，記住起碼咧由佢喺度放2至3分鐘。甚至乎你俾佢5分鐘咧都 OK 嘅。總之咧要俾佢定型，定型完之後咧你先至攞去炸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啲肉喺度定緊型咯噃，可以咧去整熱嗰個油啦。熱到個油去幾多度咧？160度，攝氏160度。OK， 做嘢。好啦，咁個油咧已經係熱到去160度咯噃，開翻個抽氣扇先啊，費事俾人鬧啊嚇！我突然間醒起咧。我都要回應翻有一啲 comment 啊，就係話咧有啲人話：咦，你成日都喺度而家啲片度講話要開翻個抽氣扇，驚俾人鬧喎。太叔好惡㗎，佢成日話你㗎。跟住咧有個人咧仲話：咦，你成日都係講呢個嘢，係咪暗號嚟㗎？你係咪要人哋去救你啊？咁樣唔係，我想講咧，我真係要開翻個抽氣扇，因為咧阿太嫂真係會覺得。會搞到成屋都係味，咁啊！但係我只不過要講咁嘅講一講俾大家聽，因為咧嗱真嘅呢個就係咧，我驚一陣錄嗰陣時咧會有一啲聲喺度啊，所以要話俾大家聽，一陣咧費事大家喺度睇下，突然之間覺得哇點解有啲聲嘅咁樣？咁啊尤其今日添啊炸嘢，我要開到最大啊，所以咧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嚇，同埋咧如果咧我係需要人救嘅話咧。我係會同你哋講啊，救我啊咁樣，救我啊咁樣，救我啊咁樣。OK， 好啦，開翻大啲先。其實你哋真係好可愛嘅。OK， 繼續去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All right， 咁我哋而家咧要炸嘢先啦嚇。好，放落去咯喎。嗱，因為咧我唔係切得好大嚿啦，於是乎咧我都可以一次過放一半㗎。千祈咧就唔好一次過咧。放晒全部，因為咧你個油溫咧係會急降咁，於是乎咧你點炸都唔得啦嚇。咁啊仲有你可能咧會喺炸嗰陣時咧，突然間發現個油溫咧，咦一放落去啲嘢高晒嘅咁樣，原因咧就係你一炸落去嗰陣時咧，嗰啲水分釋放咗，咁啊而嗰啲水蒸氣咧就喺埋個油度㗎，咁你個溫度計咧就會突然間咧量度埋呢啲咁樣嘅熱力，咁所以咧佢突然間一個 burst of energy 啊，咁於是乎個溫度咧係會高嘅，咁啊但係過咗大概30秒之後咧，嗰啲水蒸氣大概走咗4-5成度咧，跟住個溫度又會降㗎啦，咁所以咧你記住用個火去調校翻油嗰個熱度啦 ，OK？ 望住嗰個溫度計就最啱啦。頭先咧我一放落去咧係170嘅，而家咧嘣一聲已經去到150幾啊！我要即刻校翻大少火，因為我哋要 keep 住佢160度，攝氏160度。我哋咧就會炸呢一個豬肉咧6分鐘啊嚇 ，OK？ 跟住咧我哋就會攞佢上嚟啦，哇幾正！放喺個有格嘅兜度，然後咧就有呢啲豬肉咧喺度 hea 一陣攤頭下，咁佢涼咧先至會酥脆嘅。嗱，我哋呢一個豬肉咧，我哋係唔會炸第2次嘅，因為咧。我哋用呢一個溫度炸呢一個時間同埋呢一個 size 嘅豬肉咧係啱啱好嘅嚇，係啱啱好嘅。假如你係切得好大粒嘅話，跟我呢一個時間同埋溫度去做咧係唔會熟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要第一次試嘅話咧，跟住我呢個方法先。咁啊試咗啦，咁跟住咧再用自己嘅方法，大啲啊、細啲啊、長啲啊，
up to 你嘅啫。試咗呢個先 ，OK， 跟住再去轉熱 ，all right。知道咗個技巧之後咧，先再去玩。I'm all right啊。咁我哋咧而家再等個油咧熱翻到去160度，我哋就會炸埋第二個batch 噶啦。OK， 咁啊炸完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入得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喎！嚟啦喂！超好味！哇，酥脆啊，好好味啊，超正啊！哇，好正喎呢個！嗱。俾多個 tips 你炸完之後咧就唔好炸腍咧，就送俾你啲家人食啊，或者即刻放落口啊！你要擺喺嗰個盤度咧，俾佢攤頭大概咧5分鐘，因為咧你啱啱炸完之後咧，佢入邊咧仲會煮多一陣嘅，咁啊佢入邊煮多一陣嗰陣時咧，啲肉咧就會更加熟透啦。另外俾佢唞咧，就係因為咧又俾啲風吹，嗰個皮咧就會再酥脆啲嘅。OK， 記住呢樣嘢咯噃。我要快啲講完咧，等我去食另外一嚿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同埋最好嘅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呀！